大家好，我係貓哥啦。咁今集呢，就承接翻上集啦，都會講一架漂移車啦。咁但係就由我哋嘅 Z Challenger 嘅香港代表啦，Pluto 啦，佢兩兄弟咧同埋 Jason 啦，推出嘅一款車啦。非常之有意義同埋特別嘅。咁當中亦都有一啲小故事啦。今日呢，我哋就一齊會嚟睇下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呢 CLS 我啦。來自於 Z Challenger 佢哋咧嘅 Pluto 同阿 Jason 咧，佢哋一直咧都好致力去推動香港嘅漂移文化啦，更加咧又越洋喺呢個日本啦，以及澳門嘅東望洋上面咧有比賽啦。喺一個香港咁細嘅地方啦，亦都有一個奇蹟出現嘅。講少少啦，呢一架車今次呢架車嘅一個背後故仔啦。其實本身咧呢一部車咧係一部功能唔算正常嘅車啦。一開始咧就已經冇咗四驅系統啦，同埋即係佢壞壞地啦。後尾佢兩兄弟咧索性將嗰個四驅系統咧閹割咗，搖身一變成咗一架漂移車啦，就攞嚟平時就算出 show 啦、工作啦，以及一啲其他嘅用途啦，非常之實用，因為佢非常之有用啦。更加咧亦都成為咗佢哋漂移表演嘅常客啦。喺唔同嘅地方亦都有去努力啦，亦都去得到佢哋得到各方嘅支持啦，亦都將呢一部車咧一步一步咁強化啦。從外觀到內部嘅性能咧，亦都係去慢慢經歷咗唔同嘅樣子，而到咗我哋今時今日見到嘅呢一款車啦。今次呢一個拉花咧係屬於佢哋前期型嘅樣子嚟嘅。好啦，我哋一齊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其實咧講少少呢架車嘅背景先啦。其實咧呢架車係由 Pod Race 去做一個代工啦。其實咧呢部車之前已經見過街㗎啦。但係你話佢衍生出嚟嘅嘢就係話佢會係喺細節上面嘅位置啦，亦都會有少少嘅唔同啦。今集咧我哋主要咧就會喺佢嘅拉花以及一啲細節嘅紋理上面去做一個解釋啦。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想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喎，咁不妨可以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咧，就可以睇翻我之前對於呢部 Stagea 嘅呢一部車嘅一個深度嘅評測啦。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啦，就講一講車頭嘅部分先。其實咧，整體嘅車頭部分咧都係用翻正常嘅 GTR 嘅原裝嘅一個款式啦。你話有咩特別嘅細節咧？其實最主要當然就係佢喺一啲稜角上面嘅一個演繹，即係譬如講話一啲窿窿嘅位置啊，工唔工整啊，或者一個我哋叫冷卻器嘅位置啦。但係今次嘅冷卻器呢，佢就跟翻真車圖片呢，其實呢一個位置就變翻黑色啦。呢度亦都有細節保留啦。但係呢，如果呢一個我哋個軌面罩個部分，如果個深度呢再多翻少少呢，整體嘅感覺呢就會更加之立體啦。值得一讚部分當然就係車頭燈嘅部分啦，依然都係有細節到可以清晰見到裏邊嘅整體輪廓會係點樣啦。嚟到車頭冚嘅部分，當然就係今次嘅一個重點啦。其實呢一個拉花呢，陣間我哋會講，其實原來呢，我有問過阿 Pluto 呢，其實佢都好好啦，佢有同我解釋下，喂，其實呢個拉花係點樣嚟啊，或者點啦。其實呢，喺印刷上面呢，做得非常之工整噶啦。我自己都咁睇啦，紅黑白嘅呢一個對比上邊呢，咁點樣去白色嘅情況最緊要咩啊？我哋唔好見到有透底嘅情況啦。但係呢度當然就係冇出現啦。即係如果以前呢，有嘅時候做得太薄呢，有機會透底啦。邊緣嘅位置呢，嗰個貼合度呢，亦新研自沙板嘅呢一個我哋叫做銜接度啦，亦都相當之唔錯嘅。你話有？即係當然我開冚咁，我就唔開冚俾大家睇啦。因為我事關我想盡量 keep 翻佢呢一個樣啦，費事我自己，你知我手殘㗎啦，會整爛嘅。係啦，我就唔搞佢啦。亦都講啦，車鈴嘅部分呢，今次其實我都幾滿意嘅。佢無論喺大細啦，以及車胎嘅比例上面呢，亦都相當之唔錯。但係呢，有樣嘢就係，如果佢係呢個因為佢係光頭胎，如果佢有啲胎紋咧，整體嚟講就會再提升多啲啦。但係咧，呢個厚薄度咧係適中嘅，
咁我亦都滿意啦，以及呢套 link 嘅一個表達咧，亦都相當之唔錯嘅。好啦，咁我哋又睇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我哋睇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整體嘅車側部分咧，同一般嘅 Stagea 嗰個效果咧，亦都相若啦。咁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呢一個拉花啦。咁其實我哋都想講少少關於呢一個拉花嘅一個故仔啦。咁其實咧，阿 Pluto 咧有同佢溝通過之後咧，其實都有做一個分析。喂，原來呢個拉花咧都唔少嘢㗎喎。咁啊，其實咧非常之複雜啦。咁 Portrace 今次喺印刷上面咧有一啲漸變色嘅效果咧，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咁啊，呢啲我哋叫做印刷嘅鋭利度啦，亦都唔錯啦。咁啊，其實咧講少少呢個拉花啦。咁其實咧佢兩兄弟咧，即係 Pluto 佢兩兄弟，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呢一架車係一架買送車，基本上係一架。點講啊？佢話佢當時買翻嚟係一嚿黃色黃冚冚嘅車嚟嘅，咁啊後尾咧就不斷咁樣去砌成啦，咁佢改出嚟㗎啦嘛，咁佢亦都用咗呢一部車咧去做一架漂移車啦，去參加或者同佢搞一啲唔同嘅比賽啦。咁其後隨住日子有功咧，亦都去揾一啲贊助商啦。咁最後佢哋咧就傾到呢個日本車胎牌子啦 Valino 啦。咁其實咧。呢一個牌子亦都講少少啦，其實佢之前咧係有一啲贊助過日本嘅 D1 漂移大獎賽嘅，而呢一個拉花咧亦都係由 Pluto 去做一個設計啦。咁佢個設計理念咧係喺一個經過一啲日本嘅一啲漂移車嘅拉花去攞一個靈感啦。咁又有一個多層色嘅一個設計啦，有一個橙啦、黃啦，一啲漸變嘅黃橙色啦、黑色啦，以及一啲我哋叫做好特別嘅一啲花紋圖案啦，營造嗰個感覺都非常之有一種漂移感嘅。我自己咁睇啦，其實有啲似 Eva 啦，咁但係唔知啦，係啦。咁但係咧整體拉花咧令到咧車身嘅呢個線條刻畫咧冇乜點流失嘅，呢個亦都值得一讚，喺佢哋個效果上面亦都有做得到嘅。咁最後啦，車頂嘅部分啦，兩條支架嘅部分亦都適中啦，咁呢啲亦都即係唔需要點樣多講噶啦，咁非常之突出嘅。咁我哋睇下車尾嘅部分咯。好啦，我哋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咧，整體嘅車尾部分咧，同普通嘅 Stagea 咧，其實係相若啦。咁值得留意，亦都係有讚嘅位，當然就係佢呢個車尾嘅水撥位置係有加裝咗上去之餘咧，上面嘅一啲字體咧，用放大鏡睇亦都非常之清晰啦。最後啦，車燈嘅表現上面咧，我自己咁睇啦，對比起另一個牌子啦，佢嗰個豐富度係多咗嘅，層次感係分明啲嘅。橙色啦、紅色嘅一啲線間嘅位置啦，以及一啲倒車燈嘅位置，亦都有做得都唔錯嘅。最後啦，四喉嘅位置啦，但係咧亦都講啦，雖然佢個大細亦都相當之唔錯，但係咧如果佢喺嗰個工整度上面咧，再修整得乾淨少少咧，成個感覺就會再立體好多啦。好啦，我哋又開下個內籠睇下咯喎。好啦，咁嚟到內籠嘅部分呢，咁其實呢，因為我真係揾唔到張圖啦，咁但係就嘗試去做用翻佢呢一個風格，就用翻個紅蝦風格啦。我見到呢，其實佢有個 Recaro 嘅或者 Brime 嘅耳啦，咁我就做咗個水貼嘅，嘗試下去還原啦，睇下個感覺紅黑色嘅感覺會係點，加翻條紅色嘅安全帶啦。大致係比較簡約啲，因為其實呢好得意啊，佢呢個設計呢，佢係用咗一個咁樣嘅兩件式嘅一個兩段式設計，可能佢為咗要鎖嗰個頭冚咧，咁我唔喐佢啦個頭冚，但係就係咯，佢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做咯，較為簡約啲啦，但係我盡量都嘗試去融入佢呢一個 style 去做啦。內籠嘅部分就比較上係簡潔啲嘅。好啦，我哋合翻埋架車啦，我哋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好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呢，我會俾佢8分啦。其實呢一架車呢，作為我哋香港之光呢，真係功不可沒啦。無論佢喺賽車界啦，以及漂移界入面呢，亦都係喺呢個國際嘅舞台上面呢，令到我哋呢都可以見到佢嘅英姿啦。非常值得收藏嘅一款車啦。同埋咧呢架車咧可以拍埋往年，如果大家又可以睇下我 IG 啦，咁就會見到我同上年嗰架GTR 咧放埋一齊咧，即係個 GTT 啊。成個感覺咧就好似一對咁樣啦。
咁啊非常之值得嘅。咁亦都可以睇得出咧，其實 Portrace 嘅印刷上面亦都穩定輸出啦，令到整體成件事亦都相當唔錯嘅。咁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咁啊，最後嚟一個小修正啦。咁其實咧，我問過 Pluto 啦，咁佢就話原來，佢個頭燈板係咁樣嘅設計喎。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話咧，可以用啲 AV 油啦，咁就可以修正呢一個咁啊，同個 Pluto 嗰架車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好啦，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啊，講少少啦，真係越拍咧就越辛苦，但係都冇辦法，堅持咗佢啦。希望下個禮拜快啲好翻，咁啊可以繼續拍更加多嘅片俾大家睇啦。咁啊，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啦，咁同埋歡迎表達你嘅留言，話我知你嘅諗法，對於呢一部車啦，或者佢兩兄弟嘅一啲特別嘢啦，咁都可以歡迎留言嘅，佢哋會睇到㗎。係啦，大致就係咁啦。咁啊，好啦，我哋下集咧又會再跳翻落去 Mini GT 啦。咁我哋會開一部特別啲嘅車啦。咁當然就係會場限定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咯喎，拜拜。